我都見到咧，好多市民都係好支持今次嘅工作，亦都對於中央要由國家嘅層面嚟進行喺香港特別行政區維護國家安全嘅立法工作咧。 係表示充分理解嘅。當然係香港一個多元社會嘅社會，近年咧係出現咗一啲反政府、反內地嘅力量咧。咁所以呢啲嘅組織同埋呢啲力量咧，亦都係藉咗呢一次嘅事件咧喺過去。 嘅周日又發動咗一啲喺網上發動咗一啲嘅暴力嘅事件，主要係針對咧係呢個法例啦，同埋將喺聽日恢復二讀辯論嘅國歌條例草案。暴力嘅事件咧就係喺港島區銅鑼灣同埋灣仔發生，特區政府對此咧係強烈譴責。 尤其是見到係呢啲暴力嘅分子咧，係從地帶喺眾目睽睽之下咧，對於台持不同政見嘅人士進行襲擊。我喺度對起碼兩位嘅人士，一位係律師啦，另一位係律師。喺今次嘅暴力事件裏邊，因為可能做一啲嘢，可能講啲嘢而俾暴徒咧係襲擊受傷咧，我表示慰問，希望佢哋早日康復。 就算係呢個全國人民代表大會審議決定，我。